考書啦，同埋做研究嘅。咁有啲弟兄姊妹可能記得7、8年前咧，我講過一次見證嘅，係關於我哋做實驗啦，有啲老鼠仔啊，係中間有神嘅美意啦。所以我今日講嘅見證咧，都係關於嗰份研究嘅。所以已經做咗7、8年啦。一份研究可以做7、8年咧，係Alfred教授喺度，就知道咧係一定係神嘅恩典嘅。中間有需要人手啦、博士生啦，你有錢啦，要嗰方面嘅資源嘅安排啦，同埋中間都有好多挑戰位嘅，所以一路咧都係神恩典拖住嘅。所以咧一開始都應該讚美主噶啦。咁今次講個見證咧係關於嗰份研究咧去到一個尾聲嘅階段啦，我哋叫做要發表文章。意思就係將我哋嗰啲研究嘅結果啦，有啲咩意思啦，講俾大家知道。咁呢個過程咧，基本上係我哋叫做圖稿啦，去到一個雜誌。咁個雜誌咧需要一個評審嘅過程嘅。咁我哋咧差唔多係3-4年前開始呢個過程。咁第一次咧，我哋圖稿嘅時候好快就叫做 rejection 嘅，就意思就係唔通過，肥佬咗。咁呢件事咧，我哋做研究都非常之正常嘅 rejection， 經常有嘅。咁咧就我哋就話唔緊要啦，我哋重新嚟過啦，就重新做咗一個嚟過重新做呢份研究啦。咁過咗2-3年咧，舊年開始咧，我哋有第2輪嘅圖稿嘅。第2輪嗰時候咧就其實係好多嘢做咗啦。咁第2輪咧都係好快話 rejection 嘅。咁第2次嗰時候咧，第2次 rejection 啦，我就還可以啊，還可以啦，叫做話。咁我話唔緊要啦，我就嗌咗個學生一齊重新再補翻啲實驗啦，因為嗰個評審嘅意見好多啊，嗰個肥佬之後咧就好多意見嘅。我話唔緊要啦，我哋補翻啲實驗啦，一條條答晒嗰啲問題啦。咁嗰個學生就好努力啦，我都好努力，做咗半年啦。之後咧就全部問題答晒㗎啦。咁我哋又覺得差唔多啦，今次咁啊，我哋又少少飄然啦，覺得自己都幾犀利喎咁樣。就第3次投稿，第3次投稿之後真係冇諗到咧，都係 rejection 喎，都係第3次 rejection。我係真係嗰個時候咧，就係差唔多舊年年尾㗎啦。咁我就真係唔得啦，因為過咗7-8年啦，又經過咗3個博士生，又有3個 rejection， 我真係唔得啦。嗰陣時咧，都有啲聲音過嚟嘅，我知道係魔鬼嘅聲音啊。佢話你真係幾渣喎，7-8年，你真係點對得住嗰啲學生啊？咁努力啦嗰啲啊。但係我知道係魔鬼啦，但係我哋嘅神咧係頭先唱歌都係勝過一切，勝過魔鬼，勝過我哋面前嗰個紅海㗎嘛。咁神係非常之愛我嘅，其實都有唔同嘅姊妹啦，弟兄姊妹又安慰我，范姨啦。Maggie 啦、Ivy 啦都係安慰我嘅，但係神都唔單止有鼓勵啊、安慰，佢特別係安排有人同我講嘢喎。我以前嘅老師，佢其實呢個時候咧，好少有老師有人去提醒你嘅，所以係真係呢個係恩典嘅。老師以前嘅老師就提醒我啊，就話：你係咪諗得自己太多啊？你係咪過唔到自己嗰個關啊？你係咪自己驕傲啊？你係咪你要諗下你真係追求嘅係乜嘢咯？我話老師係未信主嘅，但係佢講到呢啲嘢咧，就我又真係禱告啊，就真係反省下咧，知道咧我真係我追求嘅係乜嘢咧？我追求係神嚟噶嘛，我唔係追求自己嗰啲名譽啊、成就啊嗰啲咩啦嘛，我係追求神嚟噶嘛。所以咧喺神面前咧，真係要好好真係苦苦喺神面前嘅話，我唔求啦，我唔求我自己啦，我要擺低我自己啦，包括嗰啲啲結果啦，全部都要交俾主啦。所以去到呢個位，我就有平安咯，又真係有平安，同埋我就同神講，我得求一樣嘢啫，求你嘅旨意成就。因為呢份工作都係開頭都已經有恩典啦，所以神一定會帶我哋行出去㗎啦。我其實今日係要擺上呢個信心啊，所以咧咁樣祈禱之後有平安，同埋有個意念咧，就係因為嗰個第3輪嗰個評審咧，其實係好唔合理嘅。因為佢係去到一個位係我冇辦法用實驗結果係
同佢講噶啦，佢已經講唔到噶啦。咁咧我哋就寫翻封信啦，就話佢有啲咩唔合理嘅位啦，就寫完嗰封信就當呢件事完噶啦，咁就全部交俾主，就去到有平安之後，我都要其他嘢做噶嘛，咁樣先可以冷靜平靜翻去做翻其他嘢，都幾忙嘅，中間都發生好多嘢嘅，都今日冇時間講。但係咧就去到咩位咧，我交託都幾乎唔記得晒嗰件事，就去到呢個位，就去到又過咗2-3個月啊，又過咗2-3個月咧，係有一晚我係3點鐘醒嘅。我唔知道我點解3點鐘醒嘅，有個學生都係3點鐘醒嘅，就係做我嗰份研究嘅學生係3點鐘醒嘅。然之後我哋大家見到我嗰個point 我3點鐘醒咧係見到一份 email 咧係嗰個3月3號個前一日夜晚3月3號 send 過嚟嘅，話俾我知咧嗰份 paper 係可以接受喎。咁我就好驚訝啦，因為前一排係rejection 啊嘛，咁我只不過寫咗一封信，嗰份文章係幾乎係一樣嘅，點解會咁大嘅反轉咧？所以我就知道，我係知道係神嘅恩典嘅，所以我即刻同學生講係感謝讚美主嘅。所以係嗰晚係3點鐘，所以我係真係知道係神係點解會安排？我諗翻點解會安排咁波折咧？其實開頭已經可以俾㗎嘛，因為文章係一樣嘅。點解要經過咁3次？我覺得係神係需要我生命有成長啦。咁啱咧，我係嗰排我係抄緊嗰個箴言嘅，我係抄聖經嗰個箴言嘅。所以箴言嘅第3章第3節，所以個數字一路出現咗3字啊。嗰個第3句經文，我覺得係特別俾我嘅感謝主啦。所以係不可使慈愛誠實離開你，要繫在你的頸項上，刻在你心板上。所以呢句經文咧係慈愛和誠實，誠實咧就係真理啦。所以講緊係神啦。所以呢句説話就係唔可以使神離開我啦，同埋要擺低我啲硬頸嘅位啊、頑固嘅位啦、驕傲嘅位啦，同埋要用心愛神啊。要擺神喺身上面啦，呢句説話就係神俾我啦，所以感謝主啦，我就覺得係呢個經歷我係先知道係神係需要我有一個生命嘅成長嚇。咁我冇諗到咧，其實去到第2張 slide 咧，我冇諗上因為呢排上個星期咧，我就邀請范姨去到我哋學校同我有幾個學生食飯啦。就因為我哋傾呢排嘅經歷啦，咁神奇咧，同埋傾其他嘢啦，傾我哋信仰啦，有3個年青人未信主，當時未信主嘅，我晚係信咗主嘅，哈利路亞。有2個咧就係我個學生啦，有其中另個男仔咧係嗰個學生嘅先生啦。所以嗰個隔離嗰個女仔就係頭先我話3點鐘醒嗰個學生，所以咧係好感謝主。我頭先有個位係魔鬼話你點對得住嗰啲學生嘅？我其實咧我係有一個領受，就係其實我唔係應該係孭自己，好似你覺得想做一個好啲嘅老師啦，其實係你嘅驕傲嚟嘅。你要擺低嗰啲驕傲咧，你要交嗰啲學生俾神啊，要讓神親自嘅祝福佢哋啦。咁我哋都好高興咧，嗰晚我翻屋企嘅時候咧，揸車前邊有架車嘅，前邊架車牌係 GB3338，所以嗰個字嘅3呢個字，嗰個 case 入邊咧成不斷咁出現啦。我哋知道係神啦，又係3個 BB 出世啦，係又8係新嘅生命啦，所以好感恩啦。我就覺得可能神啦，我要回應我哋，我有感謝主啦，我有覺得自己都好似重新再一次咁，感謝讚美主，仲願意榮耀歸主。大家記唔記得3個博士生3次 rejection 3點鐘仲要
3月3號，仲要箴言3章3節，係咪好奇妙啊？係啊，咁樣。咁嗰時我有講過話咧，我要求神印證咧，都要3次嘅都要係啦，咁樣。所以呢個3咧係三一神。咁家輝長老，你叫出嚟講3咧，佢又講半個鐘㗎啦。咁我話唔好叫佢出嚟住啊！咁咧我哋好啊。咁我哋不如咧祝福阿 Sharon 都好啊。請阿家輝長老祝福阿 Sharon。我哋3聲聖靈恩膏膏抹嚇，聖靈恩膏膏抹，聖靈恩膏膏抹，聖靈恩膏膏抹。天父多謝你，你將阿 Sharon 等喺呢個位置上邊係滿有你嘅心意。主啊，多謝你，你透過佢嘅侍奉，叫佢好多嘅學生因着佢嘅生命而改變，亦都透過佢嘅工作等等嘅一切嘅面對嘅事情，叫佢生命係一日嘅成長。主啊，多謝你，主啊，知道你嘅計劃係繼續嘅嚇，你喺佢 Sharon 生命嘅作工係會繼續嘅嚇，你要叫佢咧喺佢而家位置上邊繼續為你發光發熱，願意你嘅榮耀喺佢身上邊彰顯。主多謝讚美你，咁啊禱告祈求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。阿門。好，多謝，好唔該，好啊。咁跟住咧，可以請雙華祝福佢啊！哦，好啊。咁好嘅老師，係好，咁唔好走住我哋要普通話喎。普通話好啊，好啊，咁樣即係台下通常同我講嗰啲我都話好嘅，係嘛咁啊。好，請小朋友出嚟啊，移區好，請小朋友出嚟。以下係移區聚會前嘅溫馨提示，各位家